夜晚1點鐘食咩好啦？梗係食夜粥啦。食咩夜粥？豬雜粥啊！呢個啦，天梯啦嚇。中意食咩？乜都中意食。豬大腸、豬面肉，複雜。好，五腸。第一陣你幫我哋切碎啲。魚幫你切多。哇，好豐富啊！成副豬嘅內臟食晒。你睇先。老細幾重啊？呢度？斤半，3個人食啱啱好。哇！你睇下幾多煙啊！新鮮滾熱辣嘅豬雜粥啊！3個人食實飽啦，飽到聽朝都唔使食早餐啊！好啦，咁有咩調味料咧？就係呢個生抽，再加薑絲。點解要加啲薑絲咧？因為豬雜咧會有啲腥味嘅，有啲人可能覺得加啲薑絲落就剔除啲腥味啦。好啦，咁我唔客氣啦。哇！我最中意食嘅豬雜啊，真係豬腰啊呢啲。哇！豬粉腸啊，全部都係我最中意食嘅嘢，真係開心。點解我咁中意食豬雜粥咧？因為喺香港咧食唔到咁新鮮嘅豬雜。香港咧唔會話啲屠場一屠宰完之後咧，啲豬雜就運到嚟俾你食噶嘛。內地就會啦，尤其是廣東好多咧啲屠宰場就喺旁邊，哇！一劏完啲豬咧，啲豬雜就攞出嚟俾我哋中意食豬雜粥嘅人，你話幾咁幸福咧？因為廣東人真係好幸福嘅。如果覺得咧食粥都唔夠飽咧，再介紹一個鐵板牛肉，哇，好出名㗎呢個。加上我哋廣東嘅特色薄餐，薄餐咧有分開甜同鹹嘅喎，我係中意食甜嘅。外省嘅朋友記得薄餐就食宵夜。點可以漏咗燒烤㗎？牛肉燒烤啊，真係好滿足嘅一餐。哇，仲有好多啊，一齊食咯！ A few moments later， 光盤行動啊，哇！但係飽咗幾磅，但係最緊要唔好浪費啊嘛。